三藩市藤原效應罕見天氣現象造就周二強風。加州西岸星期二遭受到一股強勁嘅風暴肆虐，令灣區有唔少地區遭受到猶如颶風襲擊一樣。而從衛星圖片嚟睇，從三藩市上空更加發現有類似颶風風眼嘅現象出現。不過真正颶風嘅運作同灣區本週遇到嘅風暴仲係唔太相同。三藩市嘅情況係一個被稱為藤原效應嘅罕見天氣現象。根據 ABC 電視台氣象專家 Drew Tuma 嘅解釋，藤原效應現象形成嘅原因係兩個低氣壓之間相互鬥爭帶嚟嘅結果。琴日首先一個低氣壓闖入咗南灣 Santa Cruz 地區，之後被另外一個海岸線旁邊嘅低氣壓吸收。呢兩個低氣壓喺星期二晏晝開始逐漸融合，好快匯聚成為一股單一風暴。原本最初只係一個低氣壓而入，但係最後卻變成咗兩個低氣壓相互糾纏，最後勝利者出現，其中一個低氣壓成功吞食另外一個。而當佢哋匯聚成為一股風暴嘅時候，嗰刻正好喺三藩市嘅上空，所以大家就會見到如此猛烈嘅強風出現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